我想每日都喺度食嘢啊！哇，好味啊！好好味，好味啊！好味啊！Hello everyone, welcome to AI Family Channel. 你唔影下我 ？Hey Dash， 我哋係 AI Family。呢一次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我哋2023年到芝加哥旅遊食過嘅餐廳。嗱，我哋唔係專業嘅食評家嚟噶，所以內容係十分偏頗，咩都話好食噶，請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唔好介意啦。我哋今日就呢個食 deep dish pizza。第一間介紹嘅係 Giordano's， 佢哋係買芝加哥最出名嘅新盤薄餅 deep dish。之前都有聽過 Giordano's 嘅人氣係好高噶，但係一路都冇試過，呢次終於都可以嘗試啦。你知咩叫 deep dish？ 唔知，陣間就 order 一個 pizza 俾你睇下。deep dish pizza 係 Chicago 好出名嘅一個 pizza。爸爸中唔中意食？OK 啊，即係食好飽。呢位先生食唔飽，咁食嚟做咩呢？我哋上次食細嘅喎已經。係啊，都食唔晒。咁今次就大鑊啦，我哋一間都 OK。我哋之前喺芝加哥都有去過另一間一樣好出名叫 Lou Malnati's 嘅餐廳食 deep dish， 不過當時只係食個迷你版。我哋全家都係魷魚愛好者，所以首先就嗌咗份 calamari。好味？辣切。好酥脆啊！啱啱焗好，真係好好食啊 ！Deep dish 係芝加哥嘅特色薄餅。佢比一般嘅 pizza 厚，而且中間仲填滿咗芝士。如果中意食芝士嘅人，一定好中意啊！阿信都可能想一齊食，但係可惜佢嗰陣得1歲啫。等佢之後大個啲，我哋就可以點一個更加大嘅 deep dish 一齊食啦！好 yummy 啊！之後分別介紹4間香港都有嘅餐廳。首先係 IHOP 喺香港好似冇實體店，只能夠喺某個外賣平台訂購食物。IHOP 就好似一間早餐店，雖然話有提供午餐同晚餐嘅菜單，就好似牛扒、漢堡包等等，但大部分嘅食物都係 pancake、煎薯仔絲、窩夫蛋等等。真係想讚下大部分嘅美國餐廳，每次提供俾小朋友飲嘅水都會加上個蓋，咁小朋友就唔會倒瀉啦，好細心啊！我哋今日嚟到 IHOP 我唔記得咗 IHOP 嘅全名係 International House of Pancakes。呢啲係咪熟㗎？洋葱係啲薯仔嚟。打點都要食下啦，嚟 pancake 冇理由你淨係食呢啲嘢㗎，你哋食錯咗。冇理由淨係食鹹嘅嘢㗎。雖然咧我咧就咁講啦，但係其實我自己都係比較中意食 IHOP 鹹嘅食物，而且咧啲 pancake 真係唔係話好驚豔咯。或者下一次有機會咧可以試下佢哋嘅窩夫或者西多士。
我唔中意 strawberry 嘅。你一定中意㗎嘛？畢啲茄汁，畢少少洋葱，畢少少薯仔，畢少少嘅呢啲肉，超好味，超好味。芝士 pan 啱嘅。我就覺得呢個 mozzarella cheese stick 係最好食㗎，而且你睇下仲喺度出緊煙㗎。我哋今日嚟下 IKEA。睇下邊個食啲。我哋食咗嚟食嘢係。我哋主要咧就想嚟睇下。我哋呢酒店附近呢有一間 IKEA， 所以呢就想睇下美國嘅 IKEA 係咪超級大？咁梗係大㗎啦！我哋揾咗好耐先揾到個入口啊！裡面係成一個八角形嘅建築物，貨品都係香港有嘅，唯獨係呢頂帽喺香港就冇見過啦。呢度就係餐廳啦，地方唔算好大，設計都係十分簡約，所有嘅家具擺設當然都係 IKEA 嘅產品。所以同香港嘅分別都唔係好大。菜單方面，款式好似冇香港咁多，而且都唔算係好吸引。我哋睇咗好多次，最後都係揀咗最安全、肯定好食嘅經典肉丸。呢度嘅肉丸除咗配薯蓉之外，就係一大堆青豆啦。咩啊？呢度同樣有美食站，而且有啲座位可以坐低食，唔係香港嘅立食設計。喺嗰度俾我見到呢個 frozen yogurt 啦，但係唔知係咪我理解錯咗？其實就係一杯雲呢拿味嘅雪糕，好失望啊！另外有好多味道嘅沙冰飲品可以購買，好吸引啊！但係最後唔想佢哋食太多甜嘢，所以就放棄咯。冇錯啦！之後另一間要介紹嘅餐廳就係香港都有嘅 Shake Shack。睇睇菜單，當然係略有不同啦，因為香港喺飲品上都加入咗香港嘅特色。呢度有分室內同室外嘅用膳空間，如果坐喺室外仲可以玩足球機啊！我哋就試咗油果雞堡、士多啤梨奶昔、火龍果、紅石榴、檸檬汁等等嘅食物。味道其實分別都唔會好大，因為都係連鎖餐廳。不過主要都係我哋好中意食 burger， 所以就喺今次嘅旅程食一下啦。鏡頭一轉就嚟到芝加哥嘅早餐啦。之前我哋參觀芝加哥兒童博物館嘅影片中提到，我哋預約咗 Morton's The Steakhouse。我哋喺香港食嘅時候，嗰度嘅員工講佢到訪過芝加哥嘅總店，所以我哋都好好奇想嚟睇下。但係芝加哥嘅員工話俾我哋知，疫情期間因為各種嘅措施，而令1978年開始營業嘅總店永久關閉啦，真係好可惜啊！嚟到 Morton's The Steakhouse， 當然一定會食
食到呢個招牌大麵包。另外，我哋都點咗以下嘅食物，不過我哋係午餐嘅時段，所以我哋就冇叫到牛扒。餐廳設計方面，因為上一次我哋喺香港店都冇認真行一圈，不過一入大門嘅位置就會擺放一啲名人嘅相片，呢個就肯定一樣啦。我哋其實出發芝加哥前嘅1個月，就係因為想慶祝結婚週年紀念，而去咗香港嘅 Morton's The Steakhouse。我見到 The Rock 都有到訪過香港嘅 Morton's The Steakhouse。店員好用心準備，而且最開心係收到一張所有店員簽名嘅卡，裏邊仲放咗我哋張相，我嚟留念。喺香港用餐可以見到咁靚嘅香港夜景，心情真係好好啊！另外，曾經到香港店用餐同埋慶祝特別日子，就一定會收到呢一張咁有紀念價值嘅 menu。又係招牌大麵包，我哋都覺得香港嘅比較好食，因為我哋係慶祝套餐，所以就冇單點，食物都係好好食嘅。我都想食屎少啊！哇！T 骨牛扒度，唔係阿信豬奶嚟啊！呢個先係 T 骨牛扒，超級好味啊！真係想再食多啲，但係實在太貴啦。最後介紹香港冇，但係我好中意嘅餐廳 Culver's。我嘅朋友第一次帶我去到 Culver's， 入邊嘅裝修都幾靚，令到我以為係要收 tip 嘅餐廳。Culver's 係美國本土一間連鎖快餐店，大部分嘅餐廳都係位於美國嘅中西部。佢嘅招牌食物係奶油漢堡，同時仲有 frozen custard， 仲有媽媽每次到 Wisconsin 都必定會食嘅 cheese curds。係啊，真係好好食㗎。講到 tip， 美國餐廳一般會收15-20% 嘅 tips， 通常都會清楚列明喺張單上面。今次我哋去 Giordano's、IHOP 同 Morton's The Steakhouse 都要收 tip 㗎，食完之後都好肉赤啊！所以我哋今次旅行多數都係去 fast food shop， 好似以前香港都有嘅 Wendy's， 佢哋嘅 Frosty 好好飲啊！有時我哋都會去71買啲小食。不過最多嘅都係爸爸下廚，因為啲食材真係好新鮮，又平得多，所以可以瘋狂食牛扒啊！錄完音啦，我又想食 hamburger 同 pizza 添，哈哈！我中意食牛扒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仲有 comment like share， 撳埋隔籬個叮叮鐘啊！我哋下次再見 ，later。